哇！你真係估唔到啊！喺三鄉嘅亞基樂萬象群二期呢種現代風嘅別墅，業主要虧本100萬先可以出售啊！建築面積咧係135方，上下總共有3層，全花園咧有30-40個平方左右啦。到時候咧種啲花花草草，種啲自己中意果樹都係冇問題嘅。入嚟聽我哋一樓目前格局先啦。一樓目前咧係餐客廳一體嘅。入嚟我哋左手邊係個廚房位，大位置嚟嘅。旁邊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位置啦。睇下呢個大客廳係咪非常之舒服咧？睇下呢個空間6米嘅挑空，到時候可以做多間房嘅。入嚟睇下我哋後花園咧，都係非常之大，總共40個平方左右啦。呢套單位嘅話，依家俾個首期咧，大概係29萬，年供咧7000零蚊就可以擁有啦。而且嘅改造空間非常之大啊！呢一個大中空位置，到時候可以改個大嘅套間，做翻個主人房，係非常之大氣嘅。過嚟呢一間咧，都係一間套間嚟嘅，空間都唔細嘅。到時候呢個標倉位都可以移翻出去嘅。依家我上到3樓啦，3樓呢個位置咧，到時候可以搭翻個玻璃棚喺度，隔離鄰居咧都係咁做噶啦，做個套間係冇問題嘅。過嚟呢邊睇下呢個空間先啦，空間都唔細嘅，睇下到時候呢邊再搭翻出去，再做個套間，所以咧3樓可以做翻2個大嘅套間，細個空間係咪非常之大啊？呢個單位咧建築面積咧係135方，上下總共有3層嘅，使用面積高達200幾方，做到南北通透大前後花園嘅。依家首期嘅話29萬，年供7000零蚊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啦。如果你最近都喺度關注亞基樂萬象群呢種現代風嘅別墅嘅話，呢套單位一定要過嚟現場睇睇啦。睇樓嘅話記得揾大煲。